嗱，部乾衣機咧就一路都轉，但係啲衫咧就唔係好乾。咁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個 film 有問題。咁咧但我部機都好耐啦，咁久啦，10幾年啦。咁咧就索性咧就所有呢啲發熱嘅零件我都換過晒佢。咁啊整過得67蚊。嗱，而家呢個世代咧就有問題就可以問 AI。咁咧我就問咗2個 AI 嘅，第一個咧就係問咗亞馬遜嘅 AI Alicia。咁咧就佢就 recommend 呢一隻牌子叫做 SuperParts。咁咧呢個咧就38.9毫二。咁跟住我就再揾Windows 嘅 AI Copilot。咁咧佢都係話 recommend 買呢隻 SuperParts Kit。咁我哋就咁睇佢嗰啲hints 咧，咁多種牌子咧，真係好多隻差唔多價錢。嗱，我同你講咧，買呢啲咁樣嘅 parts 咧，千祈唔好貪平，真1分錢1分貨。咁有啲雖然係好貴，可能真係 reliable， 有啲就唔係。咁你最穩陣梗係買 OEM 啦、原廠啦，但係真係好貴好貴。咁買呢啲 compatible 嘅咧，咁就千祈唔好貪平，因為咧好多平嗰啲咧好快就玩完，你1-2次咁佢就燒咗㗎啦。我都試過，咁所以我都盡量好小心去買呢啲 parts 嘅。咁而家有埋 AI 咧就更加方便啦。咁如果你哋有問題，就可以問佢哋。好啦，零件到咗啦。我有啲 sensor 呢個發熱器。OK， 咁首先咧，安全第一。咁咧喺拆機之前咧，一定要掹電掣。哇，好實啦。OK， 拆咗個蓋。呢度咧，最後一粒拼圖，好掹咗呢塊板出嚟。咁呢度咧，好嗱，我哋要換咧就呢個啦，呢個啦。呢個啦，同埋呢個喺呢度嘅。咁我哋一般個乾衣機咧唔喐咧，或者係佢喐，但係啲衫唔熱咧，即係唔乾咧，就係呢個問題多嘅。咁咧平時咧你換呢一個咧就冇錯噶啦。咁咧都送咗10幾年啦，咁所以咧今次一次過換過晒佢。上次咧都燒埋添。咁你哋咧掹嗰陣時咧，記得就影低張相，記住嗰啲位置喺邊度。掹咗佢啦。
又會唔夠長咧？ OK， 咁呢個位窄咧，咁咧我就揾啲 extension， 搞掂，攞咗出嚟。啊，對翻佢啊！呢度有2個。好，本身呢度有呢個喺度㗎啦，咁就應該係呢個插咗呢個窿先，然之後咧插入去呢度。裝翻上去，想睇下條插啲線啱唔啱？309F 插呢個窿，一個上，一個下。呢個異形啦，咁樣插翻入去。呢一組。咁呢個有多就唔係我呢個機嘅零件啊，咁啊可以 skip 咗佢啦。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咧就插翻條線。好，而家校咗佢是但1個分鐘，好着啦。咁啊試驗完畢咧，我哋就裝翻後邊呢個蓋。然之後咧就推翻入原位。好啦，咁啊就裝翻好塊板啦。咁咧就可以推翻原位咧，正常使用啦。好啦，咁啊換晒嘢，乾完之後啊好掂啊，仲好暖好熱冇水冇剩 ，OK 睇到啦咁啊大家試下啦。如果你個乾衣機有問題咧，就先試下換咗個 thermostat，如果太舊咧就成組換晒佢。拜拜。